OK， 咁今集我就會同大家講關於我哋 chipping 同埋 pitching 個 set up 同埋個打波個姿勢嘅。但係好多一般嗰啲球手咧，都係用錯方法打呢兩種波嘅。咁佢哋通常佢哋會用咩咧？就係用翻佢哋平時打波個姿勢、個動作，就係兩隻腳打開晒，跟住接棍舉到出一出嗰隻，即係我哋平時打波個動作同埋嗰個 set up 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啲係錯晒嘅，因為我哋 chipping 同埋 pitching 咧，我哋係講求節奏同埋溫和嘅，就唔係講到，即係唔係講係速度同埋大力嗰種嘅打法嘅。所以我哋兩隻腳係一定要合翻埋少少 ，chipping 同埋 pitching 都係一樣嘅。同埋我哋支棍咧，盡量近我哋個身體，就唔係懟到出一出嗰隻。OK， 跟住我哋上棍咧，就唔係咬晒手呢隻㗎，即係咁樣咬晒手。係少少咬手嘅啫，就係咁樣，少少就唔係咁樣嘅，少少。跟住由呢度咧，我哋就揈支棍出去，揈支棍出去，就唔係咁樣。頭先講咗啦，係講求節奏同埋溫和，就唔係講求大力同埋速度嘅。咁咩叫節奏咧？節奏就係一、二。溫和就係你見到我係揈支棍出去嘅，揈支棍出去就唔係咁樣用力同埋速度嘅。OK， 1、2就係咁樣。